跟住到下一題啦，第4題佢同你講啦，而家一隻公仔咧，佢個價錢咧係貴咗54%嘅，然後突然間又少咗68%，咁你就要幫我揾翻呢個 percentage change 啦。咁所以我哋咧一開始咧其實係要幫我揾翻最新個數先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不如直接試下將佢寫條式度啦。我而家直接寫啦 percentage change。咁我哋記翻啦 percentage change 條式咧係新減舊除翻舊啊嘛。咁咧好啦，跟住呢一題啦，佢就同你講啦，有一隻公仔咧，佢個價錢咧就多咗54蚊啦，然後咧又少咗68蚊喎。咁依家你要幫我計咩咧？你依家要幫我計 percentage change 嘅。咁但係問題嚟啦，其實佢由頭到尾咧都冇講過到底隻公仔係幾多錢㗎。咁不如調翻轉先啦，我將呢個公仔嘅價錢咧再做一個 unknown 先啦。我哋咧$p 咧去做佢個價錢啦 ，be the price of the toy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依家咪可以寫翻條式咯。一開始我哋要計 percentage change 啦，咁即係其實我哋咧就會寫到啦 percentage change。佢條式係乜嘢啊？新減舊除翻舊啊嘛。新嘅數係咩咧？新嘅數咧就係我哋本身一開始嘅 P 啦，然後佢加咗54%，然後又突然間少咗68%，咁即係一減68%啦。好啦，呢一個數咧咪就我哋新嘅數咯，然後新減舊啊嘛，即係減翻 P 啦，再除翻舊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一條式再乘翻100%。好啦，咁如果你眼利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我哋依家有3嚿數啦，可以講話第一嚿數啦、第二嚿數啦、第三嚿數。咁呢3嚿數分別其實都乘緊個 P 㗎。咁如果我喺分子上面抽個 P 出嚟，即係 P 乘翻1加59%，即係1.59啦，我寫。然後呢一個數要乘翻1減68%咧，就應該係32%，即係0.32啦。呢一個數抽完抽個 P 啦，咁隔離嗰個數呢一個數抽 P 啦，咁就得翻1啦，即係減1，再 over 翻 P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咧，我哋其實可以將個 P 約走佢啦。咁我哋就會見到咧，大家都有個 P，咁咪約走佢咯，約咗佢。咁其實咧，剩低最尾嘅咧就係得翻呢一嚿嘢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如果就算你冇呢一個一開始佢到底幾多錢嗰嚿數都好咧，你同樣地都可以幫我計到個 percentage change 啊。咁但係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一定要幫我去叻個 unknown。如果你唔叻個 unknown咧，然後直接幫我寫個 percentage change 呢一嚿嘅話咧，咁我1分都唔會俾嘅。咁呢啲位小心啦。咁所以我哋寫翻條式啦。如果係咁咧，我哋約咗個 P 就得翻1.59啦，乘翻0.32。呢一個數減翻1，再除翻1，咁其實就會變咗呢一個數啦。咁如果我轉翻咗呢個百分比 percentage 嘅話咧，其實佢就會變咗-49.12% 啦。咁呢一題咧就係咁樣做嘅啫。咁要小心就係咩咧？一開始一定要幫我叻一個 unknown，然後先好計落去。好啦，咁跟住睇翻第5題啦。咁第5題咧，佢就話有個長方體啦 ，cuboid 即係長方體啦。咁咧佢個長啦，佢個長度咧就少咗 X% 嘅。咁然後調翻轉啦，佢個高咧其實就少咗35% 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咧，佢仲有個 width 即係佢個闊度啦。佢個闊度咧，佢同你講其實佢冇變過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就會令到佢個 volume 啊，呢個字係錯嘅，應該係 volume。佢個 volume 咧係少咗90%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，你要幫我揾翻 x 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咧，其實你係要幫我叻少少嘢嘅。咁其實你會諗到啦，一個長方體啦，長方體其實我哋如果要計 volume，就應該係佢個邊長啦，佢底個面積邊長啦，乘翻佢個闊啦，再乘埋個高噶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一條式入邊咧，我哋有3個 unknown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不如叻咗3個 unknown先啦。分別咧，佢個 length 咧，佢個長度咧，佢個長我哋叻個 length 咧，不如做 L 啦。我哋3個一齊寫啊。第一個係 L 啦，第二個佢個闊啊嘛，咁即係 W 啦，佢個 width。最尾一個啦，咁即係佢個高即係 H 啦。好啦，咁呢3個數係做咩咧？不如我哋就做佢個舊嘅，即係佢未俾人增加或者減少時候嘅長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寫啦 ，be 個 original
original length 啦，然後下一個係 width 啦，最尾一個咧係 height respectively 嘅。好啦，咁樣當你咁樣寫咗，咁即係其實依家本身呢一嚿嘢，我當紅色呢一個長方體，其實佢未變嘅時候咧，佢個闊係 L，佢個長係 L，佢個闊咧係 W， 然後佢個高係 H。好啦，咁樣咧，咁其實我哋就會知原來係咁咧，佢個 volume 咧就會變咗 LWH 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，我哋咧其實知道佢減少咗90% 噶嘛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可以 set 一條式出嚟嘅喎。咩意思咧？我哋依家其實咧佢有嘅呢一個數 decreased by 90%，即係其實佢呢個 percentage change 嚟嘅。咁即係話其實會諗到啦，原來我哋依家咧其實就係要砌條 percentage change 嘅式出嚟咯。咁如果係咁，我哋咧 percentage change 嗰條式咧就係新減舊除翻舊乘翻100% 啊嘛。新嘅數咧依家逐個嚟啦。新嘅數咧，我哋個 length 咧就少咗x% 嘅，咁即係其實應該係1減x%，然後再乘翻個 L 啦。好啦，然後啦，我哋乘翻個闊，個闊咧佢話佢冇變過，咁即係照乘 W 啦。好啦，然後仲有下一個就係佢個高，佢個高咧佢就話咧其實佢係少咗35%，咁即係呢一個數咧再乘翻1減35%乘翻 H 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咪我哋新嘅嗰個嘅體積咯？好啦，如果係咁，我哋減翻舊嘅嗰個數，舊嘅嗰個數咪就啱啱講嘅呢3個數乘埋佢咯，咁即係 LWH， 再 over 翻我哋舊嘅數一樣啦，即係 LWH。好啦，如果係咁樣，呢一嚿數就差唔多已經係 percentage change 嗰條式啦。差在咧，我哋仲要再乘埋100%。咁呢一嚿嘢佢會等於幾多啊？佢啱啱同你講啦，佢咧其實係少咗90% 嘅個體積，咁所以咧佢會等於少咗啊嘛，即係負90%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啦，其實咧我哋就會知啦，原來咧我哋可以將啲 unknown 咧全部約晒佢喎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依家我哋見到前面有 LWH 啦，後面都有 LWH。下面都係，咁即係其實我哋同上面嗰題一樣咧，可以抽走 common factor 噶。咁抽走完 common factor 咧，其實就會變咗呢一個噶啦，1減x% 啦，然後再乘翻1減35%，直接寫啦，因為0.65乘翻1減x%，然後再減翻1，咁咧佢就會等於負90% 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，我將佢調翻轉翻啲 subject 先啦。咁即係不如我哋將呢一個加1掉翻過去先，變減1，呢個減1掉嗰個變加1啦。咁即係負90%再加1，咁我哋90% 其實即係0.9啊嘛，即係0.9加翻1咯。咁即係其實咧，你會變咗係0.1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左手邊就會得翻0.65啦，乘翻1減x% 嘅。好，然後我哋將個0.65掉翻過去，佢哋乘緊嘅，咁所以掉過去咪變除咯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會變咗0.1 over 翻0.65啦，然後1減x%。同樣啦，依家其實我要揾 x 嘅，咁不如我令到 x 變正數啦。我哋將呢個數咧掉過去右手邊，然後將呢個數掉去左手邊。咁 x 係正數之餘，我哋又可以直接揾埋個答案咯。好啦，如果係咁樣，即係其實我哋依家咧答案咧 x% 喺右手邊啦，就會等於1減翻我哋0.1 over 翻0.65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，我就揾到 x 啦。撳下先，1減翻0.1啦，0.1，然後再 over 0.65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會得到呢一個嘅0.846153846啦。好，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係左手邊嘅呢個答案啊嘛。我哋依家其實係一個 percentage 嚟嘅，咁如果我要攞走翻個 percentage 咧，咁即係將呢個答案再乘翻100，就會得到咧原來其實我哋 x 咧就係等於84.615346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樣咧，不如我哋攞呢個 free sig 啦，因為其實佢冇講話到底要攞咩位啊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，我哋寫翻啦，呢一個咧應該係84.6，後面咧就唔要啦，因為咧我哋1進唔到，咁所以就全部鏟走晒佢。好啦，咁即係84.6。好啦，咁計完呢個數咧，就幫我寫翻啦呢一個 correct to free sig fig。